上次劇化故事廣播到佛陀去摩羯陀國度化頻婆娑羅王嘅途中，度化咗拜火教教主迦葉同埋佢嘅門徒1500人之後，繼續去摩羯陀國。喺途中遇到個貧病交迫嘅老人嘅故事。嗰個老人因為見到好多人入城探聽拜火教徒皈依佛陀嘅消息，而觸動佢自己想入城探訪出嫁女兒嘅心事，但係自己因為風濕痛唔可以長途跋涉，又冇人幫忙佢，所以就為自己嘅命運覺得好傷心。佛陀就喺嗰個時候出現，佢安慰嗰個老人，仲幫佢推牛車帶佢入城探望佢個女，一路為佢講解佛教義理，令到佢即刻心開意解。咁呢一次嘅劇化故事就係講到佛陀入城之後，國王頻婆娑羅王覲見佛陀嘅過程啦。迦葉在呢度係摩羯陀國，而家我哋入咗城啦噃。係啊，佛陀，我哋已經入咗城噶啦。不如大家喺度唞下，等我向大王報告先，再睇下點樣好嘛？好啊，我同頻婆娑羅王係朋友，大家冇見面都有成5年啦。係咧，你同我話俾佢知，我向佢問安呢？好啊，佛陀，我而家去啦。臣迦葉叩見大王，願大王健康長壽。好，迦葉教主，見到你真係好啦，你幾好啊嘛？大王，請你唔好再叫我做教主。我已經放棄拜火，皈依釋迦牟尼佛。哦，乜原來呢個消息係真嘅咩？喺早2日，我都聽到啲報告，話你帶埋1500個門徒皈依咗佛陀嘅。當時我真係有啲思疑，唔知係真啦，抑或係假嘅。而家聽到你咁講，我先至信係真嘅咋。大王，拜火教皈依佛陀係真事嚟嘅。哦，係你迦葉尊者，我認真唔明。你奉事咗拜火已經幾10年，門徒又有翻咁上下，名聲一向都好好嘅，點解喺而家年高德少、威望遠播嘅時候，竟然放棄拜火，皈依佛陀座下呢？係嘅，大王，我係應該解釋嘅。過去幾10年，我都係侍火，我相信只要精勤苦修，就可以投生天上，享受5欲之樂。但係是火冇令到我解除煩惱，我仍然受到生老病死嘅威脅。哦，係嘅，你講嘅我都好明白。不過咁喎，迦葉尊者，你皈依佛陀就可以揾到解脫苦惱嘅方法啦咩？大王，佛陀同我相處咗幾日，除咗佢嘅神通，仲有智慧。佢誠懇開示我，教我由愚痴嘅心理解脫出嚟。真嘅？你真係有咁樣嘅感覺？大王，我直情有咁嘅感覺。我接觸佛陀，好似撥雲霧見到青天一樣。我心開意解，我醒悟到拜火係冇意義嘅，只有徹底消滅貪欲、憎恨同愚痴嘅內心火焰，只係最上嘅妙法。大王，我一生服從真理，當我有真正發現嘅時候，我就毅然皈依佛陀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咁而家你覺得好安樂噶噃，係嘛？係啊，大王，我好似喺黑暗見到光明，內心充滿喜悅。好，迦葉，
你嘅選擇係啱嘅。你係我哋摩羯陀國嘅大師，一向我都好尊重你，相信你。既然你有咁樣嘅選擇，梗有你道理嘅。多謝大王。啊，係你迦葉尊者，你皈依嗰位佛陀，佢嘅人係點嘅呢？俗家係咩名呢？釋迦牟尼佛，俗名叫做悉達多。啊，悉達多，悉達多沙門啊，佢係唔係好年輕噶？大王，悉達多沙門係好年輕，大約30歲左右到。聽講係貴族嚟添，以前係喺迦耶山修道嘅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係佢啦，係佢啦。悉達多沙門點止係貴族啊？佢仲係迦毗羅衛國嘅太子嚟添啊！哦，大王，你係唔係識得佢噶？識，我識得佢。10幾年前，悉達多被冊封為武士嘅時候，我去參加過冊封大典。後來佢嘅國家舉行一個武術比賽大會，我都有去睇噶。哦，咁都好耐啦。悉達多武士係唔係好好武術嘅？係，佢嘅武術真係一流嘅，標槍、騎馬、射箭都好有水準。想當年佢年少英俊，白衫長褲，金腰帶，騎喺白馬上邊，真係風采照人嘅。咁佛陀同大王唔係舊相識咯？係，後來悉達多想尋求真理，佢毅然捨棄富貴榮華，離開皇宮，四處訪道。就喺嗰個時候，佢曾經路過呢處。大王，嗰時你係唔係喺皇宮同佛陀見面啊？唔係，當時佢喺山林度，係我去見佢噶。我本來想請佢翻嚟共享榮華，大家研究修道嘅，但係佢唔肯，一定要離開。不過喺佢臨走嗰時，應承過學道成功，一定翻嚟度化我嘅。到而家都咁多年啦，唔知佢記唔記得噶真？大王，佛陀記得舊時嘅諾言嘅。哦，佢已經嚟咗啦，而家喺城門外邊啫。真嘅？係啊，乜佛陀嚟咗噶啦？係啊，佢真係有信用。大王，等我出去迎請佛陀入嚟好嘛？誒，唔啱唔啱，應該我去迎請至啱嘅。侍衛出，傳令預備車馬，我出城迎接佛陀。仲有，吩咐儀仗隊侍候，準備。佛陀，我哋好多年冇見面啦，而家佛陀成為覺者，我都覺得好安慰。我好想請佛陀啟示下，令我哋大開茅塞，好嘛？大王，你禮賢下士又咁謙虛，真係好難得。我應該為大王說法嘅，係咧。唔知大王有咩疑難呢？係咁嘅，佛陀，我對生命經常都好懷疑嘅。大王，生命係由肉體同埋精神兩部互相結合而成，肉體無常，並非永恆，而精神嘅分別能力、感受作用、想象、活動等等，都同樣受外緣嘅影響。喺呢個世界，只係暫時存在。如果我哋明白呢一點，唔執着，唔妄想，咁就會解脫好多煩惱啦。哦，咁嘅。呢啲道理都好新鮮噃，就好似鑽木取火咁。火性原本喺木度本性具足，但係要等機緣，咁先至可以生火嘅。係，
肉體、精神亦都要等機緣，然後先至會出現全個生命。冇錯冇錯，咁都好有道理。但係又點解會淨係喺世間嘅呢？眾生嘅情緒同埋分別能力受到外境吸引同埋影響，所以生生不息，永遠喺世間受果報嘅反應。係啦，咁呢啲果報反應會唔會斷滅嘅呢？如果情緒堅定清淨，唔俾外境渲染，咁就係解脫呢？咁我明啦。係你佛陀，情緒又係唔係永遠如一嘅呢？大王，情緒係不斷不常嘅，因為情緒同外境會和合，起貪、嗔、痴嘅作用，所以係不斷。情緒清淨，唔俾外境渲染而和合，呢個狀態係不常。修行嘅人能夠離開執着斷，離開執着常，咁就係中道啦。咁中道又有咩益處呢？處於中道嘅人生就可以解脫與生俱來嘅苦惱同埋迷惘呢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佛陀，你嘅道理對我真係好似醍醐灌頂一樣，我而家心裏邊真係好舒服。唔怪得迦葉尊者要皈依你啦，照咁睇嚟，我都要皈依佛陀啦。好，唔知大家以為點呢？我哋都係大王皈依佛陀。好啊。